開始啊！1、2、3。今晚煮罐頭魚柳意粉啊！呢個魚柳咧好貴㗎，成10蚊一罐嘅港紙啊！好，咁我哋好簡單啦，我哋而家執意粉，有啲自己想食嘅，有啲芫茜同埋嗰個叫做羅勒，咁啊係啦，係咁以求其咁樣切散佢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咁啊有番茄啦，嗰個叫做咩話，同埋紅椒啦，自己中意落幾多都落啲咩咯，佢。好啦，呢個搞掂。哇，好肉酸啊，切到溶晒嘅。好，跟住切番茄。哇！揸刀呢樣嘢咧真係好恐怖嘅。跟住青椒，嗰個丁啊，唉！我哋而家整嚟2人份量啊，其實我諗3個都夠食。嗰啲核咧，切嘢咧應該咧係要揾個工人嚟做嘅。青椒1個啦，費事留啦。煮緊嘢嘅時間咧，係咪應該咧講下呢個特朗普同普京啊？我見啲人好中意咧講下呢啲咁嘅嘢喎，我係唔會講嘅喺呢度，自己講冇意思嘅，要兜口兜面同嗰啲人咧鬧交咁樣講啊。好啦，咁啊切好啦喎，煲緊水。霎意粉，咁啊等緊水滾嘅時候咧，仲有啊，我唔記得咗，切埋呢個先。
呢個係嗰個鬼佬芝士，嗰、個好似個波咁嗰個，叫咩芝士啊？呢、個我唔記得咗。喂，呢個嘢好食嘅。唉，要攞多個碗仔先，唔記得咗佢。我覺得咧，佢好似魚蛋嘅。嗱，我哋啲揸刀手法咧就係好專業嘅，專業地啊！其實呢個芝士咧，我唔知點樣用嘅，不過我想食啫。好，未水滾，水滾，我哋抌啲意粉落去。預5至7分鐘啊！咁呢5至7分鐘入邊咧，我洗下把刀同埋個砧板。哇！啲水好凍啊！不過咧，食呢啲嘢咧就冇乜油，好乾淨嘅，啲嘢好易洗嘅。哇！好凍啊！即係佢啲英式水喉咧，我真係要講下，屌那聲低能嘅。即係其實你一個掣左熱右冷咁樣撥咪得咯，你點會咁樣喺度好似揸鐵人28咁樣咧喺度要較冷熱水喎？好啦，咁我哋啊洗完呢個嘢之後咧，我哋又可以準備睇下咯喎，幾分鐘落嚟，係啦。咁我哋咧要準備另外一隻鑊嘅，呢隻鑊咧今朝煎蛋嘅。好，咁我哋啊，我哋將呢啲配料啊攞過去先。唉，好易嘅啫，其實好似食撈麵咁嘅啫。跌咗2粒，得翻，抹台，周圍抹下。我開埋呢個燈先，有啲黑，係光啲好啲啊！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個意粉先。好似咁少咁嘅，都夠噶啦。咁嗱，我哋咧而家咧，我哋咧喺個鑊嗰度咧加翻少少橄欖油落去先，少少得噶啦。因為陣間呢罐嘢有油嘅，用埋佢嗰啲。係啦，咁啊差唔多啦喎。咁啊，我哋見到
我哋開個火，我哋而家開個火做咩啊？嗰啲番茄同埋紅椒啊，兜佢先，冇人就咁落去啊！冇好難食嘅，因為如果唔係，開風先。嗱，同埋講下呢啲內循環抽油煙機啊，開嚟其實係冇用嘅。抽油煙機咧，佢喺呢度抽咗上去，喺呢度噴翻出嚟喎，神奇。所以你話係咪要拉去槍斃啊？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興熱咗少少啲油，將啲青椒啊、番茄倒咗去先。咁咧落得咁多鹽啦，少少得噶啦。好啦，咁呢個意粉都得啦，我哋熄咗個火佢，因為我比較論盡啊，攞埋少少。好啦，咁我又攞翻開啲。係啊，如果咧魚素啊、魚邑魚素嘅朋友咧，食得就啦。你哋而家加翻啲鹽，加啲番茄醬，咁我當然唔得啦，冇肉真係唔掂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呢罐煙魚啊，我哋將佢啲汁咧都倒落去先，因為其實冇味㗎，我哋呢個魚係啲咁多鹽。誒，呢個魚係咁嘅。唔知煙燻乜鬼嘅魚，喺呢度買啊，好平嘅，鬼佬青魚定沙甸魚啩？呢啲可能叫做係啦。咁咧係啦，咁啊，喂，咁啊，拆開佢，咁就一鑊熟喎。嗱，呢個芝士落埋落去，跟住呢個咧頭先嗰個芫茜同埋嗰個叫咩話羅勒啊，咁噶啦。係啦，咁啊，滾翻佢就 O K 噶啦。好啦 ，OK 咯喎，熄火，因為其實全部嘢都係熟嘅，食得嘅，熱就得嘅啦。好，哇正啊，拉絲啊，拉到唔斷嘅。
我忍唔住，好味啊！我自己煮，食緊啲先啊！都係要咁樣先掂啊！好，搞掂，食得。喂，擺靚少少啊！其實都係咁食啦。嚟嗱，呢個1人前。以前細個咧睇方太咧，好中意咧將啲餸咧夾咗喺個面嗰度。呢個係啦，咁樣樣。唉，掂啊，食得。好嘢！嗱，我都係15分鐘整好啦，你哋啊仲快。聽日我哋食 Burger King。好，開餐啦，熄機。